大家嚟到嶺南大學心理學系嘅 podcast 嘅時間啊！我哋係心領廣場，今日嚟到唔知第幾集，唔記得咗係啦，第幾集啦。咁啊，係講啲有實用嘅知識俾所有嘅心理學同學仔聽。資訊性我哋係啦，資訊性就係咧喺香港啊，如果你想用 psychology 呢個知識或者係嗰個技術去發展一個 career 嗰個 pathway 係咩嘢？咁我哋主要係講翻4種喺香港心理學會轄下嘅 register 嘅 professional 嘅 psychology 嘅 practitioner。係啦，咁咪即係專業嘅所以可以叫做心理學家嘅啲專業啦。係啦。係啊。咁我哋就唔講外國嗰啲啦，因為大家 audience 都係香港，或者我哋都唔係好熟悉外國嗰個機制。咁我哋主要就係講翻香港嘅4種嘅專業心理學家。係咯，同埋可能我同阿 Lo 而家咁樣講，我哋都係講下我哋嘅認識啦。咁始終我哋自己其實都唔係嗰4個任何一個專業入面嘅人。係啦。咁但係我哋係喺大學嘅角度，我哋可能從教過嘅 undergraduate 嘅同學，又或者我哋自己喺我哋嘅圈子裏面接觸到嘅唔同嘅朋友啦，或者認識嘅心理學家啦，咁我哋就會用呢一個角度去講下分享下我哋自己嘅所知道嘅嘢。冇錯啦，係啦，因為我哋都有好多學生都係做緊唔一樣嘅 professional 嘅 psychologist 啦，朋友啦，好多朋友都係做呢行啦。咁所以我哋就以一種自己嘅一啲諗法啦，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哋逐個講啦，我哋講 CP 先，跟住就講咗即係臨床心理學家啦，跟住再講 EP 教育心理學家，教育心理學家，再講呢個 IO psychologist 啦，叫工業及組織心理學或者工商心理學。冇錯，最尾就講下我哋嘅輔導心理學家嘅一啲 pathway 係點樣嘅。首先 CP 先啦，CP。咁啊 Alan 都知道 CP 要做 CP 就係有幾個 clinical psychologist 係啦，就係臨床心理學。係啦。咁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哋 podcast，我哋上唔記得幾多集啦，可能我哋都揾咗我哋一位舊生 Angela 翻嚟分享下。咁佢心路歷程啦，同埋其實臨床心理學係讀啲乜嘢㗎啦。咁大家如果未睇或者淨係睇咗呢一集就唔知嘅話咧，就快啲去睇下啦。咁臨床心理學其實就係主要係專注關注一啲精神健康上面有需要嘅人，咁用心理嘅治療啦、評估啦等等嘅方法去幫佢哋嘅。咁就其實就好概括啦呢個講法。咁但係如果想喺香港成為一個臨床心理學家，應該有啲咩途徑咧？咁就2間大學會有開呢個真係認可嘅臨床心理學專業培訓嘅碩士學位啦。咁分別就係港大啦、香港大學啦，同埋中文大學。係啦，咁佢哋都大家如果上網就咁打，即係譬如 CUHK Clinical Psychology，咁你會揾到個 program 啦，HKU Clinical Psychology 都會揾到個 program。咁其實係一個碩士嘅課程嚟嘅。咁其實我相信可能聽緊或者睇緊好多同學仔朋友，好多都係心理學本科嘅背景。咁但係一個好常問嘅問題就係如果我本科唔係心理學，可唔可以讀呢啲嘅咧？可唔可以成為呢個臨床心理學家嘅咧？咁佢哋自己嗰啲網頁上面都寫得好清楚嘅，個答案係 no， 係唔得嘅，好直接。咁你話咁我咪永遠都做唔到咯？如果我本科譬如我讀歷史嘅，或者可能我讀有啲相關，但係就唔係心理學，譬如可能我讀商科咁樣讀 marketing，咁但係我又對心理學好有興趣。咁其實有一啲叫做 conversion program 啦，其實嘅一啲本身係一個碩士課程，但係其實如果喺嗰個架構上咧，其實好多叫 post-bachelor program， 其實就係佢係一個碩士學位，但係就可以將大家嘅本科唔係心理學咧，你就好似保底咁讀翻一啲本科心理學嘅課程。冇錯。咁其實讀翻呢啲之後咧，其實嗰一啲例如臨床心理學咁樣嘅碩士課程咧，佢哋都會認可嘅。冇錯，係啦。其實佢嗰個 basic requirement 就係其實呢4種心理學家咧，都係有相同嘅基本要求，就係你一定要擁有一個咧係 HKPS 嘅 membership。係啦 ，HKPS 即係香港心理學會啦嘅 general 嘅 membership。咁點樣攞到嗰個 membership 咧？就係你要有一個認可嘅心理學 major 嘅學位，係本科 undergraduate。本科係啦。如果你頭先 Alan 講啦，如果你冇本科，你就要讀一個叫做 conversion master。係啦。咁讀完嗰個咧，就會相等於獲得一個本科嘅心理學學位㗎啦。咁而嗰個 conversion master 咧，就基本上全香港好多間大學都有嘅，包括咗嶺南大學。我哋都有嘅。係啦，咁大家記住留意下我哋
MAP 個課程，咁啊睇下我哋嘅 website。咁我哋 MAP 係叫 Master of Applied Psychology。係啦，佢係叫 Master of Social Sciences in Applied Psychology 嘅。咁我哋嗰個亦都係買廣告先嘛。嗰個亦都係我哋係可以擁有一個 HAPS membership 嘅嘅資歷嘅。咁所以嗰個係一個 conversion master。咁當然佢好多其他大學都有啦。係啦，咁好多時如果做完呢個所謂轉換班啦，或者保底班之後，就嗰個心理學嘅基礎知識咧，就會被認為係同本科一樣噶啦。咁就可以報讀啦。咁其實唔係淨係臨床心理學嘅，頭先講嗰4個專業都應該會認可嘅。咁但係我哋而家講緊臨床心理學先啦，講緊港大同埋中大啦。咁其實主要係呢2間大學有提供呢個課程。咁可能有啲講多少少啦，即係大家會覺得香港有8間大學，咁點解得2間大學有咧？咁我哋係嶺南，點解我哋唔做咧？唔係即係呢啲嘢其實係比較難嘅，唔係話一舉手就做就做到，因為其實呢啲課程入面係牽涉好多除咗要揾有相關經驗嘅人員去教之外啦，佢哋其實好多時仲包好多實習嘅鐘數喺入面。咁嗰個實習嘅安排咧，就唔係淨係話揾個地方你去學下嘢咁簡單嘅，佢哋要同好多本身已經有臨床心理學家喺度嘅機構去聯絡，咁然之後嗰啲有經驗嘅臨床心理學家去所謂督導去 supervise 呢啲同學，咁等佢哋喺唔同嘅場景都有臨床嘅經驗啦，咁佢先可以足夠嘅鐘數啦，足夠嘅時數，咁佢先會成為一個可以完成到嗰個學位啊。咁佢最尾先可以成為嗰個專業嘅臨床心理學家、臨床心理學家嘅。係，所以其實好多觀眾或者聽眾都有個誤解，就係讀 master，但係呢啲我哋叫佢做專業訓練嘅 master 咧，就同普通嗰啲上堂考試嘅 master 唔一樣。佢哋都要上堂做功課，都要考試，但係佢哋有一個更加都好重要嘅環節，就係佢有個 placement 嘅鐘數嘅要求。你就係真係要出去實習，咁先可以攞到嗰個牌翻嚟嘅。4個都係嘅。無論係臨床啦、教育啦、商業啦，或者係輔導嘅心理學家，全部都有呢一個鐘數嘅要求。所以其實係要比普通嘅一個純學術嘅 master 咧，係有另外一種 challenging 嘅地方嘅。係啊。咁我哋今集都係好資訊性啦，所以即係太理論啊，或者點喺乜嘢領域嘅心理學啊嗰啲，我哋唔特別多討論住。我哋可能如果有機會遲啲，可能就特別每個領域好似講下其實係做啲乜嘢咁樣。係。咁臨床心理學我哋仲有啲咩要補充啊？臨床心理學就係中大、港大啦2個選擇。咁外國嗰啲又點睇咧？即係好多人可能係香港。即係我啲學生都係嘅，喺香港可能就未必有呢個位俾佢，咁佢就會去到外國去進修翻 professional 嘅 clean 晒嘅degree 啦，跟住翻嚟香港執業嘅。咁嗰個又點樣計咧？Adam 你知唔知？嗰啲我都聽講啦，我諗最尾都要睇翻香港心理學會佢哋臨床心理學嗰個分佈，佢哋自己，因為其實佢哋都算係香港裏面嗰個專業機構，佢哋認可嘅佢哋認可嘅臨床心理學家咧，就係我諗喺香港行內都係承認嘅臨床心理學家啦，註冊嘅臨床心理學家啦。咁所以話如果喺外國讀完一個臨床心理學嘅學位咧，其實就要好睇嗰個學會認唔認可咯。咁可能佢哋有唔同嘅條件你要達到咁樣咯。咁以我有限嘅理解啦，我都唔係嗰個專業啦。咁但係以我有限嘅理解，其實就應該唔係直接認可嘅。係啦，咁佢哋都可能有相關嘅要求。咁但係如果到時真係有同學或者有朋友、觀眾、聽眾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可能你哋要自己去揾翻臨床心理學分佈問翻啦。以我嘅理解，佢哋都係 case by case 咁樣去逐個去判斷，睇下你嗰個學位啦，或者嗰個要求啦，係咪達到佢哋想要嘅水平？係啊，呢不過有啲好可以都係資訊性啦。今集我都可以講多少少。以我有限嘅理解咧，應該真係喺某一啲國家咧，臨床心理學家佢哋你真係要執業，佢哋有一個比香港更加高嘅要求嘅。我知道最少譬如美國嘅臨床心理學其實發展得好好啦。好多時我哋可能喺香港
會譬如讀臨床心理學嘅同學或者執業做臨床心理學家嘅係朋友，其實好多時佢哋所依附嘅研究、所依據嘅研究結果都喺美國做翻嚟嘅。咁所以美國呢方面係特別有要求，佢哋最基本嘅就係你一定要係一個博士學位。係咁好多時都會係我哋叫 PhD 啦嘅博士學位啦。咁有一啲嘅program 就會係佢哋叫 PsyD，即係一個心理學博士。咁但係好多時 PhD 就係一個研究型嘅博士，所以其實嗰啲喺美國認可註冊執業嗰啲臨床心理學家，好多時都係做咗一個自己嘅專題研究，再儲埋好多鐘數，咁佢先至可以成為一個喺美國合資格嘅臨床心理學家。係啊。類似於 CP 啦，我有個學生而家喺紐約讀緊 counselling，其實佢哋嘅訓練都係非常誇張，同埋佢哋嗰個紐約嗰個 license 係可以出藥嘅，counselor 都可以出藥，某幾種啦，某兩三種藥係可以出嘅。咁佢哋嗰個 case 同香港就好唔同。係啊，咁所以可能如果大家聽到就覺得係咪香港渣啲咧？咁但係我又調翻轉，又係以我有限嘅理解，香港嘅臨床心理學發展其實都已經比起區內啦，我哋亞太區啦，可能其實都算好好嘅。我嘅理解係，因為譬如有某一啲地方唔好講到話好落後嘅地方，譬如我講韓國咁樣，我先2年去咗一次韓國同一間大學交流咁樣，咁佢哋有個喺嗰度教臨床心理學嘅教授。佢就我哋傾開話，大家唔同即係領域嘅發展係點樣？佢就話佢哋韓國嘅臨床心理學發展都係發展緊，咁但係佢哋啲同學就遇到好大嘅阻滯，因為好多時嗰啲課程就唔係有埋個實習俾佢哋嘅。係啊，佢哋要係啦，佢哋讀書，佢哋大學俾到嘅淨係個課程，咁啲同學出去實習呢要自己揾嘅。咁但係就變咗，佢哋開始都慢慢要一步一步做啦。但係變咗啲同學自己揾咧，嗰個經歷就可能艱巨啲啦。咁所以其實香港嗰個系統化嘅程度係比起同區可能有啲地區啦，韓國做例子啦，其實都已經好好噶啦。咁當然你話喺學術上嘅要求，可能譬如同美國咁樣嘅地區，亦都未必有得比。咁但係所以香港即係不停發展緊啦。咁希望只會越做越好啦。我哋即係佢哋嗰個系統係好。已經係深耕細作咗好多年，係好自動化嘅系統。就入邊行內嘅人係會互相幫忙，亦都係好肯出嚟 supervise 佢哋嘅義務啊。即係所以成個係一個傳承係好 mature 嘅一個系統嚟。同埋係咯，同埋可能美國又一來佢哋嗰個系統完善啲啊，我諗即係成個由大學嘅訓練系統呢種專業執業同埋學術幾方面結合嘅嗰個配套咧。佢哋係結合得好啲，早啲開始只可以話。咁我諗其他我哋唔同嘅地區想做到類似嘅，都係要多啲時間咯。要好多時間。咁另外一個就係 CP 咧，我諗psychology 學生咧，如果你啱入讀嘅時候 Year 1、Year 2嘅同學仔咧，10個話你10個俾人問你譬如想做咩啊，9個都會話我想做 CP 嘅。因為好多原因啦。有好多影視嘅描繪啦，亦都有好多光環感啦。我覺得係咪？即係專業光環感啦，亦都係好重要。亦都有好多真係有 passionate 嘅。咁都會下一句就問我點樣融入到 CP？咁呢個問題咧就真係答唔到啦，因為係咪成績好就得咧？唔係。咁係咪做好多 internship 就得啊？又唔係。即係好難，同埋我哋講亦都未必可以準確咁講到晒，因為始終我哋自己唔係嗰個專業嘅人啦。第一，第二，我哋又唔係去培訓嗰啲專業嘅人啦。咁我哋只可能從我哋認識嘅人啊，特別我哋教過嘅學生啊，有啲成為咗臨床心理學家，咁嗰啲我哋可以講到啦。咁係咯，點樣先可以成為到？其實冇啊，我諗好難話講得出有啲乜嘢好啊！你有啲格仔俾你剔咗你就做到啦。冇㗎，其實係啦。咁但係我諗一個好基本嘅要求係你哋如果大家可能真係想入行，我諗唔係淨係臨床心理學嘅包括我哋將會講嘅其他專業啦，其實以至其他專業啦。你要對呢個專業有了解先咯，其實你要知道咗係乜嘢先咯，知道唔係話純粹係本書講嘅，其實我覺得最好就係揾多啲有呢方面知識嘅人去問下佢哋。其實我哋上一次揾咗舊生 Angela 嚟傾偈啦，其實傾偈我哋都我哋大家自己都學咗啲嘢嘅。我唔識都唔係嗰個行入邊。係完全唔係。咁變咗你同啲喺個行內嘅人傾得多，就會學到多啲，又或者又同多啲同呢啲有接觸嘅人
傾多啲，咁又會學多啲。即係我覺得有一個共通點咧，就唔一定係即係我而家 observe 緊可能10幾個學生或者我識嘅人係做緊臨床心理學家嘅，或者讀緊。佢共通點就唔一定係個個讀書都好叻嘅，當然有好多讀書都好叻咧，呢個係正常啦。共通點就係佢哋都有好多經驗咯。喺嗰個領域入邊。可能係透過一啲 internship 啦，或者一啲 connection 啦，令到佢真係有機會接觸到呢個行業嘅入邊嘅一啲professionals，或者係真係有少少經驗係 observe 過佢呢個行業點樣做，而嗰個經驗令到你產生更大嘅熱情咯。咁就會容易啲 motivate 到佢繼續追呢個夢。因為你有經驗好緊要嘅啫，你有個實質經驗之後咧，你未必會覺得嗰樣嘢係適合你㗎啦。有啲學生就係我接觸過啦，真係未接觸就之前好多幻想。係啊，一接觸過之後，咦，唔係我真係中意嘅嘢嚟。所以其實好緊要就係唔好淨係掛住去空想呢個係你想要嘅嘢，但係我覺得更加重要嘅真係有冇辦法揾到機會係真係去實際咁樣去接觸到嗰個領域嘅嘢。無論係邊一種心理學家都係。係啊，我諗呢個係更加即係我哋而家攞出嚟講啦。咁但係我諗如果有心報過嘅同學，可能都會知道其實就競爭好大嘅。咁唔係話本身嗰個呢件事好大競爭咁簡單，而係其實佢因為我諗。我哋頭先都講啦，其實要培訓一個專業嘅心理學家咧，係需要好多資源。咁就亦都同時好多人想做，咁所以營造咗呢個競爭出嚟。所以就講笑就難過入醫科。如果你除翻，可能係㗎，其實唔出奇嘅。同埋佢唔係淨係睇成績啊嘛。係啊，咁所以你話如果你睇數字，就有個難喺度啦，因為好多人爭好少位啦。咁所以其實形成咗就係我都想像，雖然我自己唔喺港大中大啦，但係你想像到如果你喺嗰個情況，你喺好多人裡面要揀好少人入嚟，咁你憑乜嘢去揀咧？係啊，咁其實等於你去揾一啲好搶手嘅工作一樣嘅啫。即係可能。如果有興趣想投身呢一個行業嘅朋友，其實就唔好當話我要報讀呢個 master，我繼續讀書。其實你係基本上係入行嚟嘅，呢個係入行嘅門檻嚟嘅。呢個我覺得呢個 mindset 轉換得好好啊。係啊，即係佢唔係一個讀書咯。係啊，其實唔係淨係，其實係一個入場券咯。一個 trainee program。係啊，一個 trainee program。咁你如果想入呢行，你就只可以透過呢個 trainee program 入去。咁而呢個 trainee program 係好難入嘅。係啦。咁而頭先阿 Lo 你都講，我覺得嗰個可能有一啲同學，即係我哋而家講嘅，可能適用於都唔止係臨床心理學嗰個範疇啦。好多想入專業領域，其實唔係淨係話我有個格仔係我去做呢個實習啦，自己去揾 intern 啦，攞啲經驗，剔咗個格仔就得。咁但係我諗更加重要嘅係你投咗個身落去做1年2年，其實喺嗰個時期裏面你累積咗啲乜嘢嘅經驗，你自己即係豐富咗邊方面嘅思想咧。嗱，頭先你有講過你話熱情嗰方面啦，可能你會慢慢減退，因為你知唔係。係，其實每一年 CP 都有人畢唔到業嘅。嗱係啦，呢個係啊，呢個冇錯，即係唔好以為話入到去就一定 OK。有啲學生入到去就覺得唔中意，或者係 whatever reason 就係冇咗嘅。係啦，而可能就係咯，因為一啲各種原因啦。咁所以入咗 program 可能會發現，咁但係可能有啲係我準備緊想試下報，咁就去攞唔同嘅經驗去唔同機構嗰度做下，可能返全職嘅工都唔出奇，或者 part time 或者甚至做下義工，先至發覺咦原來係咁㗎，係啦，就醒覺咁樣。其實 OK 嘅，我哋都覺得其實你攞咗個經驗你知道，但係如果你攞過呢啲經驗之後，你都發覺越做你就要發覺係啦，呢條係我嘅路咧。咁其實嗰啲經驗就會慢慢將你塑造到其實慢慢會適合去嗰個方向去做。冇錯。咁所以除咗即係當然你話成績等等，你可能有同學問點解又要成績好？係咪我讀書唔叻？我就歧視我讀書唔叻。但係其實因為嗰啲嘢係好難嘅。係。即係我諗成績好其實係一個門檻，去確保咧入去讀呢個 program 嘅同學，或者其實係一個 trainee 啦。其實你哋係有足夠嘅能力去掌握嗰啲知識。同埋我諗有個謬誤就係以為淨係幫人就唔係淨係幫人咁簡單，都係好多好難嘅一啲研究嘅知識啦。係啊，或者一啲好困難嘅一啲技術啦，係會 favor 一啲即係學術能力比較高嘅人。
係啦，係啊，咁我諗呢一件事係即係有個熱誠好緊要嘅。係我覺得可能喺香港嘅情況又再講遠咗少少啦，即係啲同學仔有陣時覺得讀書冇用啊，而家成日都會講啲電影啊啲會拎出嚟講話讀數學冇用，sin cos 我以後唔會用。咁但係其實細節就係有啲嘢你真係未必會用嘅，但係成個學習嘅訓練其實如果你係對某個領域有興趣咧，你讀落去你就會將自己嗰個潛能發展出嚟，提升咗，咁你又提升咗，你就會係可能讀啲啱讀嘅嘢，你會讀得好啲，係啦。所以其實咧，大家你自己中唔中意咧，係你自己試過先知。你唔試過咧，就以為覺得自己好中意咧，通常都有一個問題喺度。到時同現實經歷完之後就會有個落差。係啦，我見到好多學生就係其實你去直接就 fresh grad 去報啦，咁我又見唔到佢有啲咩 passion， 佢係咩都冇做過嘅喎。係啊，咁自然就唔 OK 㗎啦。係啊，即係好難講話一定唔得，唔係100%，但係佢機會真係好微。係啦，跟住又報咗2年之後又 quit，咁其實呢樣嘢咪就係唔係你嘅嘢咯？其實講真，即係我見到成功即係入到去嘅一啲學生或者朋友，好似 Alan 咁講，越做越中意，或者佢越做喺呢個領域度攞到好多個人嘅成長。即係助人助己，就唔係淨係助人咧，自己都幫到自己。有啲係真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分享，佢哋係好唔一定話全部嘢都好中意啦，但係 at least 佢係好享受，即使好多困難都好喺呢個領域入邊。係咯，所以其實呢個要試過先知咧，係適用於喺各個心理學專業培訓系統入邊，無論係 CP、EP、IO 或者係 counseling 嘅，係啊。咁所以 CP 就有2間學校啦。係咯，咁我哋繼續講落去。係啊，繼續講落去啦。點樣入就真係嗰個 requirement 冇 checklist 就冇 checklist 啊，唔好覺得有咩 checklist。你可能報名有個 checklist，而家交齊嘢咁樣。我幫埋我哋嗰啲同行講埋啦，係啦，唔好交漏嘢咁樣。唔好交漏嘢，一定冇啦。唔好交漏嘢先，但係 at least 你個人係點，你自己就知自己係咪最中意啊。即係講簡單一句。第一句問你點解想做 CP？ 係啊，你都答唔出嘅，好多人都已經係啊。其實係呢個，我諗係又扯遠咗少少，都唔係淨係講 CP 啦。其實可能有陣時你話我去見工揾工，人哋問你點解想做呢份工，其實你可能去見工之前你都冇諗過。係咯，咁，所以你如果大家當報呢啲 program，即係當係入行揾份工咁樣嘅心態去諗咧，同好多人競爭嘅一份好搶手嘅工，咁可能你就會明白點解有個咩競爭性。我覺得 Alan 呢個 mindset 好好啊。幾 fresh 喎呢個 perspective 係嘛？我從來冇咁樣同學生講過係嘛？即係其實我覺得係要當揾份工嘅 mindset 就係啊，其實係㗎，即係好多時大家同學可能成日覺得讀上去就係都仲係讀書咯。咁但係其實有一啲嘅學術嘅學位，其實就唔係淨係讀書讀上去咁簡單咯。尤其是我哋而家講緊嘅呢啲係專業領域嘅進修咧，其實基本上你係一個入行嘅入場券嚟嘅。徒弟啦，做徒弟啦，做咗係學徒咁樣。係做學徒啦。咁其實人哋而呢啲唔係普通一啲普通行業嘅學徒，任何背景嘅人都做得。所以咧去訓練呢啲學徒嘅大學嘅呢啲學系，其實佢哋好緊張，唔想將啲資源錯配。咁所以就形成咗其實係好真係千挑萬選先入到去㗎咯。咁所以就係啊，我諗我幫緊我哋啲同學啦，2間大學甚至可能其他 program 都係啦，講緊其實點解有陣時有啲 program 話好難入，係咪特登唔俾咁多人讀？其實唔係咁簡單嘅，係啊，即係真係有一個要求喺度咯，係啊，啱啊！大家用一種揾工嘅心態去諗呢樣嘢咧，我覺得件事咧就容易理解好多。就等於你想做商科入 iBank。個個爭崩頭都係一樣嘅啫，係啊，都係一樣係咁樣，即係千挑萬選。啱。咁樣講下第二個咯。好啊 Educational psychology 都係又係好受歡迎㗎啦，係啦，好搶手㗎啦。即係 CP、EP， 大家知2個都係大家好多心理學系學生嘅夢想職業啦。CP、EP， 邊度大學可以做到呢個 CP？ 教育心理學。喺香港係咪我都要追翻先啊？我嘅理解就係港大啦，同埋中大都有啦。咁而家仲有教育大學都係有嘅。係啦。如果以我哋嘅理解就係港大、中大同啱啱開嘅 ADU 都有。
係啦，牌嘅心理學係啦，即係可以註冊成為教育心理學家嘅一個係啦碩士學位嚟嘅，應該都係係啦。咁碩士學位所以全部個要求都係好似頭先講啦，本科讀係啦，要讀心理學㗎啦，要有一或者相關個嘅相關 equivalent psychology major 嘅係啦 undergrad。咁跟住你話教育心理學其實係一個咩咧？如果好籠統咁講啦，我哋嘗試一句講晒啦。咁就係將心理學其實應用咗喺學習嘅環境咯，喺教育嘅環境咯。咁教育大家可能諗到即刻諗小朋友係咪好細個嘅，可能幼稚園10歲8歲。咁但係其實成個學習嘅過程好闊嘅，就算我哋而家喺大學做，我哋嘅同學仔其實都有可能有教育心理學嘅需要。咁所以教育心理學家面對嘅其實就唔止係我哋口中叫嘅小朋友，去到青少年以外，其實成為咗成人嘅有啲人都仲係學生，咁佢哋仲喺個學校環境，仲喺個學習嘅環境，咁其實教育心理學家都有嘢幫到佢哋嘅。咁我諗其中如果真係要一句講晒，嗰個主旨就係幫每一個喺學習環境裏面，喺學校環境裏面嘅學生，不論年紀，不論背景，不論情況，都希望將佢哋嗰個潛能帶到最盡咁出嚟，等佢哋可以學到最多嘅嘢，喺個學校學習環境裏面攞到最多。咁所以就可能大家聽好多一啲就話特殊學習需要啦 ，special education needs 啊，呢個係其中一種啦。咁但係當中亦都唔係淨係包括啲有可能學習有困難嘅朋友嘅，有一啲可能係資優，其實資優都係特殊學習需要嘅一種嚟嘅。咁所以學呢個比較 extreme 嘅係啊係即係唔同嘅人所涵蓋。咁當然其實大家成日會睇到啲特殊嘅例子個案，咁但係其實中間仲有好多嘅就係最多嘅係最中間正常嘅人咯。咁其實好多時教育心理學家都會處理好多特殊嘅例子之餘咧，都會有大圍嘅一啲政策上嘅大路嘅，可能佢都會幫學校一齊做咁樣。呢個係我有限嘅理解。即係以我有限理解，除咗 Alan 即係咁樣講，就係佢一個喺學校系統工作比較多嘅心理學家 professional 嘅 psychologist。咁其實佢個受歡迎程度咧，以我所知啦嚇，唔一定係真嘅，冇 statistic 啫嘛。佢同 CP 應該差唔多咁受 pop 咁受歡迎嘅嗰個 admission 嗰個情況。係因為可能中間都有牽涉到一啲做兩者都有機會會做嘅一啲評估啦。特別喺可能教育心理學家可能會幫學生做一啲智能評估。咁智能評估本身臨床心理學家都會做嘅。咁但係特別喺學校嘅情況，咁可能教育心理學家做嘅情況會多啲啦。係啊。有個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咧，通常嗰啲同學或者朋友咧，讀完成為咗個 EP 之後咧，佢都會再補多個 professional qualification 嘅。係啊，呢個我真係唔知。係咩？就係 PGDE。佢哋都會成為一個即係註冊教師。通常都會有。係啊。因為佢哋如果冇嗰個，以我所聽啦，冇呢個 professional teacher 呢個位咧，就比較難晉升。因為始終喺教育系統咧。所以其實我有個學生好叻嘅 fresh grad 入嘅。EP 一讀完 EP 做 EP 之後咧，又見佢讀書，問佢讀咩啊？讀緊 PGDE。因為佢哋話基本上係個個都會咁樣行嘅。明白。即係佢哋又係老師，又係教育心理學家，at the same time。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係 education 比較有 passion，又想係用心理學家知識去幫 education，咁啊 EP 就會係你個路。係咯。係啊，呢個將心理學應用喺教育嘅嘅場景。咁有啲咩學生融入到去咧？咁以我嗰個好 extreme 嘅 case，即係我個學生就 fresh grad 咧。咁我睇翻佢 CV 咧，佢係其實好早期就顯示到佢係非常之熱愛呢個行業。因為其實佢係基本上每年或者係 during semester 咧，都會有一個相關嘅經驗嘅。喺 education sector，無論係 intern 或者係一啲 volunteering 嘅 services，或者係 whatever 嘅 position，都喺個 educational 嗰個 sector 咧係有顯示出嚟嘅。咁所以其實呢種咁樣嘅經歷咧，會容易啲令到一個 admission panel 覺得，咦呢個學生係好有熱誠，或者佢真係中意。係咯，同埋如果我唔認識呢個學生啦，但係聽人哋咁講，佢有一個咁樣嘅堅持啊，
即係每一年暑假或者自己空閒嘅時候，係啦，成中間佢都去讀住書都出去揾時間做呢樣嘢，咁淨係呢一個熱誠都已經好有好明顯地顯示到佢好想做呢一個行業。咁其次係佢都做咗，即係做咁多個時期咁多學期，佢都堅持做咧。其實佢應該係自己真係好中意，而且我相信佢唔會淨係做死一個地方啦，應該有好多份嘅。咁咪變咗，我諗慢慢亦都係形成到佢對個行業嘅認識啦，越嚟越深厚啦。咁亦都磨練到佢嘅一啲特質出嚟，我相信。咁變咗呢個亦都翻我哋頭先講，唔係淨係臨床心理學，而家教育心理學都係嘅，就係一啲呢啲咁樣嘅場景，其實令到佢更加適合成為個學徒咯。咁所以就可以入到去做呢個 program。冇錯。所以如果大家係真係想做呢類嘅工作，都要問一問自己，就係咦，你係咪都係咁樣嘅你？係咪都係成日都個腦都會諗住呢啲嘢？或者令到你係有 action？定還是係我想做就係為咗讀完書之後唔知做乜？呢個好似幾正喎，做呢個係啦，啲人工又幾好喎，係啊，或者坐喺度同人傾下偈喎，係啊，咁唔係好啱嘅，我覺得呢啲係啊，或者如果你真係咁諗，一開始都唔緊要嘅，咁但係你去再發掘下，了解多啲，其實係做啲乜嘢先？係啦，你話入邊真係做啲咩我都唔知。係啊，我唔係呢個，其實呢個唔係淨係針對話我哋而家講緊廣東話，淨係針對香港嘅同學仔啦。我之前喺新加坡做過嘢嘅，咁喺新加坡嗰時都有試過面試一啲undergraduate 嘅同學入去讀 psychology。咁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問點解你想讀 psychology？ 咁嗰啲當然係中學生就嚟入大學啦。咁我哋嗰陣時同事都話，都係個個同學都係講嗰句嘅because I want to help people， 我想幫人，係啊，我讀心理學想幫人。咁但係其實你好多基本上好多專業你都可以幫人幫社會嘅。咁但係特別係呢一個，你話我想做教育心理學家，我想做臨床心理學家，我想做某一啲專業，咁嗰個專業其實做到啲咩去幫人，係真係要了解咗先啊。係啊，冇錯，所以大家要了解咗先。了解咗個專業先。兩個 CPEP。I.O. 即係 Industrial Organizational Psychologist，其實就係叫做如果全名係工業及組織心理學啦，咁但係好多人就直譯叫做工商心理學，係啦，或者叫組織心理學家，或者叫組織心理學家。咁其實就又係以我有限嘅理解啦，我哋大家都唔係嗰行啦，咁但係就其實就係將心理學應用喺一個職場或者一個組織入面嘅，一個組織可以係一個唔一定係公司，係可以係啲架構啊，一啲可以係譬如 NGO， 可能甚至政府，甚至一啲好大型好多人一齊做嘢嘅架構。其實如果有追溯翻個源頭，有啲人話其實係徵召人入軍隊嘅時候咧，佢哋嘅雛形就係呢個 I.O. psychology 嘅發展嚟嘅，即係揀啲唔同嘅人入去軍隊做唔同嘅崗位。即係啲 talent selection 係啦，有少少係啦。呢個係其中一個有人追溯翻個發源啦，咁講。咁所以就即係咩人做乜嘢，係啊，做咩人適合做咩位咁樣嘅，係啦。即係如果工業同埋組織啦 I 同 O 啦 O 其實好多時就係將社會心理學應用咗落去個職場度。咁因為職場就一定係顧名思義有好多人一齊做嘢，咁一定有啲社交嘅心理學嘅元素喺度。咁所以幾樣嘢加埋之後咧，就形成咗呢個 I.O. psychology 獨特嘅地方啦。係啦，譬如話有咩例子咧？即係 social psychology 點樣應用喺？譬如話 leadership， 即係你啲上司下屬之間嘅 dynamics 啊。係啊。咩類型嘅領導風格啊？係啊。嗰類型嘅啲 group dynamics 嗰啲咁樣嘅知識擺喺嗰個公司入邊咯。係啦。另外仲有係譬如啲員工嘅幸福感啦、滿足度啦、satisfaction、job satisfaction 等等好多呢啲嘅嘢，其實可能最終極都係幫嗰個組織、幫個公司架構去提升個生產力。咁聽落好似好市儈咁，咁但係其實係一個好能夠將心理學應用落去呢啲地方度嘅，因為講到尾就係你諗下呢啲任何嘅公司架構機構全部都係人嚟嘅，個基礎都係人。心理學就係研究人嘅行為，人點樣思想，人嘅情緒。只要有人就有心理學啦。冇錯，咁所以就其實係好適合應用落去嘅。咁頭先我哋大概都講一啲字眼啦 ，leadership 啊，係啦 ，well-being 啊，即係啲job satisfaction 啊。我識得啲朋友咧，都係做緊呢一行嘅。
咁佢嗰間公司或者 firm 咧就係好 specialize in 一啲設計一啲 measurement tools 嘅一啲即係啲psychometric measurement。譬如話設計啲問卷係經過一啲 psychometric validation 啦，唔係隨便去設計啦。做下個 MBTI 咁就話你適合企呢個位。佢哋真係特登係去做某一啲好專業或者係經過 statistical validation 嘅問卷，去幫公司去做某啲決策。即係有啲咁樣嘅 firm 嘅。喺香港都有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比較 specialized 嘅 area。係，其實 I/O psychology 以我嘅理解係佢哋真係用好多統計學嘅知識，係啦，特別係同人格好有關係嘅。咁同埋之後仲有好多同培訓啦，又係啦，好多公司嘅培訓嘅部分都會揾一啲同 I/O psychology 有 I/O psychology 背景嘅人去幫手做嘅。咁呢個專業喺香港有邊啲大學可以進修讀到咧？我知道中大嶺南都有嘅，係啦。嶺南大學我哋必須要賣廣告，你有嘢。其中一個我哋可以成為呢個 HKPS Register 嘅學術上面嘅 fulfillment 咧，就係我哋 department 嘅 MWOP 啦。我哋叫做 Master of Science in Work and Organisation。係啦。咁呢個讀完之後就可以 fulfill 到嗰個 academic requirements of HKPS 嘅 registration。除此之外咧，當然仲有中文大學啦。係啊，中文大學都係好耐歷史去做呢一個領域。係啦。咁所以香港如果想做 I/O psychologist 咧，就係中大或者我哋嶺南大學嘅兩個 program 都可以做到嘅。係。咁大家如果想係有啲學生又中意 psychology， 但係又中意商業啲嘅嗰種 work environment， 即係比較可能 vibrant 啲啊，或者係多啲 exposure 嘅，唔係淨係困喺間房入邊嘅話咧。咁可能咧 organizational psychologist 就會可能啱你嗰個 vibe 多啲。其實係如果大家要一個好直接、好簡短嘅畫面，其實就係心理學同商科嘅一個重疊咯。係啊，冇錯。咁啊係啦，啱啊。咁如果大家又中意 business 啲嘅工作環境啊，可以成日同人哋見到好多唔同嘅人嘅。vibrant 啲嘅，又好中意 psychology 嘅話咧，咁啊 business 加 psychology 咧就係 I/O psychologist。好籠統咁講，好籠統咁講，未必準確。係啦，如果講翻轉頭好籠統就係咁，心理學同教育即係。psychology 同 education 咧就係 EP 嗰個相交點啦。咁再講就可能 psychology 同醫科啦，同 medicine 同係啦精神健康相關嘅嗰度就係 clinical psychology。冇錯啦。咁但係當然呢度有啲唔100% 準確。係啦，咁好籠統咁樣去理解，等大家容易啲理解。係啦。咁但係心理學都仲有一個領域咧，其實就好普遍嘅，普遍到甚至我哋頭先講嗰3個咧，都唔多唔少都會做下嘅一啲嘢，其實就係輔導。係嘛？即係輔導心理學。其實係嘅，我諗輔導係一個3個領域都會有一個 core 嘅 technique 啦，或者甚至可能以外啊，可能就算有啲時候大家話我好中意同呢個朋友傾偈嘅，唔知點解同佢傾完偈好舒服嘅。其實可能嗰個朋友不知不覺係有一啲輔導技巧啊，不過佢唔知，係啦，或者佢好識得去同人相處啊，佢有一啲特質，咁係啦，一啲輔導心理學可能會有相關嘅嘢，咁我哋就輔導，我覺得係 everywhere， 係啊 ，counseling 係 everywhere 嘅，睇下你做出嚟嗰個係有冇受過訓練嘅啫，即係有陣時你可能同朋友傾偈，人哋覺得好開心或者好舒服，你係做咗某一啲 counseling 嘅 technique，譬如話一啲叫做咩 empathetic listening 啦，好多同理心啦，或者 non-judgmental 嘅一個 mindset 啦，其實你係本身個人都會係咁。就冇受訓練嘅，但係都會做到少少出嚟。係啊，咁所以如果你去到 professional 嘅學位咧，佢就會專業地去培訓你有啲咁嘅 technique。係啦，咁所以可能大家同學可能成日都會問，咁係咪都係幫病人㗎？即係輔導係點樣啊？咁樣咁其實就係基本上我哋人生有好多唔同嘅場景、唔同嘅階段、唔同嘅情況咧，你都有可能有唔開心嘅情況啦，你有壓力啦，你會面對一啲困難啦。咁呢啲種種嘅嘢未必會直接導致你話所謂有精神健康嘅問題，又或者未必係導致你學習有問題，又或者唔係話公司而家唔得啦，有問題要破產等等，唔係呢啲問題。咁但係可能係小問題，你需要揾個人同你
一齊傾下，一齊可能冷靜啲揾個方法解決，或者舒緩下你嘅情緒咁。咁其實輔導心理學家喺好多唔同呢啲場景都有個職能喺度。係啦，我覺得佢同 CP 咧其實係有相當大嘅 area 係重疊嘅。呢個如果我唔啱請指正我，但係應該係有好大嘅重疊。即係有個 by definition 咧，即係有人會咁樣分嘅，就會 CP 就處理啲比較嚴重啲㗎啦。咁啊，但係 counselling psychologist 咧就處理啲比較 mild 啲㗎啦。係咯。但係我覺得嗰度都唔係一個 clear cut。係，同埋可能有啲時候臨床心理學家都會用到好多輔導嘅技巧啦，去處理可能啲病人嘅個案啦。係啦。咁又或者有陣時要處理一啲同病人嘅屋企人嘅關係啦。係啦。咁即係一啲技巧性嘅嘢嚟嘅。係啦。咁但係有啲時候，譬如大家人生面對嘅問題，讀書唔合格、失戀或者同屋企人嗌交，或者有啲想做啲咩啊？係啦。咁呢啲嘅嘢其實唔係會即時直接導致你有精神健康問題。咁但係可能我係唔開心，我而家可能好想揾人傾下偈，咁可能或者我有啲事唔知點算咁樣。咁其實輔導心理學家都會係有一個角色喺呢度咯。冇錯。其實好籠統咁樣講咧，就 counselling 係一種説話嘅技術，或者聽嘢嘅技術，係去幫助人哋去一啲 relieve 一啲唔開心嘅感覺啦，係啦。咁當然佢呢個説話或者聽嘢嘅技術會有好多門派啦。咁嗰啲我哋就唔講啦。我都唔係專業啦，所以我都講唔到。呢個可以揾下 Joseph。係啦，我哋有 counselling psychologist 嘅同事，亦都係同門師兄弟。係啦。咁我哋可以講有好多門派啦，但係好籠統咁講就係一種説話聽嘢俾反應嘅一種技術。咁就要透過訓練啦，我哋就會掌握得到比較好一啲啦。係咯，咁呢個輔導心理學咧，如果叫做輔導心理學 （counselling psychology） 作為一門心理學嘅領域，其實喺邊度有得讀？你如果想讀上去，係啦，如果係香港心理學會轄下咧，有個輔導心理學分部嘅，咁嗰度咧就會係幫輔導心理學家去做 registration 啦。咁點樣成為輔導心理學家咧？就係喺香港咧，就係樹仁大學嘅 Master of Counselling Psychology。咁讀完加埋 fulfill 咗嗰個 placement 嘅 requirement 啫，咁就可以去註冊成為一個輔導心理學家。咁呢個係好奇怪嘅，我只覺得係，因為香港淨係得樹仁大學有呢個咁樣嘅。樹仁大學嗰個 program 其實係好好嘅。我唔係話幫人賣廣告，但係因為佢哋一來歷史悠久啦，真係講到賣廣告咁樣啦。但係二來佢哋係好，以我有限嘅理解，佢哋真係抌好多資源落去。係啦，佢哋係好用心去發展嗰方面，亦都發展咗好耐嘅。同埋聽我啲朋友讀緊啦，聽佢哋嘅 feedback 咧，其實佢哋都話嗰邊嘅 program 好似賣緊廣告咁喎。佢哋 program 啲老師都好用心。係啦，咁所以係好好嘅 program 嚟嘅。係啊，賣廣告。咁係唯一嘅。係唯一一個可以有 provide 到一個 academic requirements 嘅 counselling psychology 嘅 program 啊。但係如果我哋講緊你話唔係講輔導心理學，係講緊輔導咧，輔導學呢件事咧，反而就即刻闊咗好多啦。係啦，如果大家，所以你如果觀眾聽眾去揾，我想讀個輔導嘅 degree，其實就有好多個地方都有，而嗰啲咧就多數都唔係心理學嘅學系嚟嘅。係啦，咩社工係啊，或者係同佢哋相關嘅一啲學系，咁就呢度就太多啦，我哋都講唔晒啦，係啊。佢嗰個唯一佢個好大嘅分別就係個 requirement 有啲唔同嘅啊。輔導心理學家嘅 requirement 咧，就一定要係心理學畢業嘅。係啦，你本身 undergraduate 係讀心理學先。係啦，counselling 就冇呢個硬性要求。係啦，所以你見到佢會有一啲唔同嗰個agenda 或者係個諗法會有啲唔同嘅 program 上面嘅諗法，係咯，可能嗰個我唔知我咁樣講係啦，又會唔會有啲咩謬誤？但係如果就咁學輔導，可能好多時係技術層面咯。你可能學到好多技巧，當然都會學理論，一定會學理論。咁但係我諗輔導心理學本身係一個心理學嘅一個領域出去。咁所以你本身要對心理學有了解，先至可以由嗰度出發。係啊，咁我諗呢個係兩個最大嘅分別咯。同埋有啲講法咧，就唔知啱唔啱啊？輔導心理學嗰個 training 就嗰個 research 嗰個 component 就會再
重少少，我唔知啱唔啱。可能因為要由心理學嘅角度出發啦，咁樣好多要有科學研究啦去佐證，咁先至會用。咁當然就算好多門派都好，嗰啲門派嗰啲大嘅宗師自己都會做好多研究去證明，即係或者去揾證據去支持自己嘅講法。咁所以嗰度就變咗多咗呢啲理論咯。係補充下嗰個輔導心理學家啦，輔導心理學家就有個 registration body 就係 HAPS 啊，香港心理學會啦。咁但係咧輔導學咧就係另外一個 body，即係以我所知嚇，就係 HKPCA 就叫做香港專業輔導學會啊。Hong Kong Professional Counselors Association 定係 Counselling Association，HAPCA。咁如果大家咧想去知道咧有啲咩 Master's Degree 咧係受佢哋 accredited 嘅，即係 accreditation，佢哋承認嘅話咧，其實佢哋有個 HKPS Accredited Masters List 嘅，想 Google 一揾咧就會揾到噶啦。係啦，咁啊按住嗰度嚟讀就會好啲。因為其實有好多 Masters 咧，佢有 counselling 呢個字樣嘅，但係佢喺 HKPCA 嗰個 website 就冇咯。係啦。係啊，呢個都真係，我哋講到好似今集全部賣廣告咁樣。係啊，但係我哋都要澄清，我哋真係冇收過任何。梗係冇啦，我哋都賣埋自己 department 嘅廣告。我哋當然有出糧啦，即係咁，但係我哋今次主要唔係一個賣廣告嘅。我哋都傾，其實開始同阿 Lo 話諗住做呢集都講咗，其實有咩好講咧咁樣。點知我哋講咗咁耐？係啊，講咗咁耐，同埋我哋覺得其實呢啲好資訊性嘅嘢咧，雖然其實你上網 Google 即係你問 AI 咁，全部都會即刻會有俾你，但係可能我哋用一個咁樣嘅形式去同大家講。如果講完之後，大家再有問題想我哋不如頭先都提過，不如做一集呢啲啊，大家可以俾啲意見我哋咯。咁我哋就由大家有興趣嘅一啲題目嗰度再出發，咁我同大家講多啲。主要係希望俾觀眾有個 structure，即係再結構性呢個知識資訊咧，話俾大家聽。原來有呢幾條方向，咁樣係可以透過讀呢啲 program。就去作為一個學徒啦，成為一個真正可以去用呢啲方法嘅一個專業心理學家啦。冇錯啦。咁我哋仲講唔講埋最後嗰個？仲有一個其實就係我哋以心理學作為一個揾食架撐。係。仲有一個咧就係做老師。就老師就講到係好多時都係同專上學院啦、大專院校嘅心理學嘅老師，即係好似我同 Alan 咁。係啦，咁有陣時大家可能會諗頭先講嘅嗰啲學科全部都要本科係心理學嘅，咁邊度有咁多本科心理學嘅課程咧？咁就要揾人教噶嘛。咁好多時呢啲都係要有一個博士學位咯。好多時佢哋會請嘅講師啦或者教授啦，其實都係有一個心理學嘅哲學博士叫做 PhD 係啦 in psychology。咁通常個讀法其實就喺學術界啦，我哋呢個真係叫學術界啦。咁呢個我就可以講啦，因為我真係學術界我哋。咁就其實咧，我都係用嗰個心態去講嘅。你話我想讀 PhD 都唔係淨係話我想提升個學歷咁簡單，佢係真係都係入場券嚟嘅，係做嘢嘅。係啦，其實係入場券嚟嘅。你話我對學術、我對科學、心理學好有興趣，咁你就去用幾年時間去做一個專題嘅研究。其實呢個就係個入場券。其實佢更加似一個師徒制咯。係啊，即係我哋 supervisor 全部都係師傅。我哋叫 supervisor 老細，但係其實就係即係你師傅嚟。即係你師傅去教你嘢，或者俾啲經驗你，幾年之後你落山去自己發展啦咁樣。即係好似以前武俠小説嗰啲咁。係啊，真係㗎，真係㗎。咁所以如果都話，譬如我本科可能讀緊心理學嘅朋友，就會喺度諗其實我都好有興趣做教書喎，教大專嘅心理學喎。咁點樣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咧？咁可能你真係要入行揾一個呢啲 PhD 嘅 psychology 去讀啦。咁好呢個我哋又可以講下點樣收生，因為唔係淨係我哋收嘅，基本上全香港嘅大學嘅心理學系都會收。就最緊要就係揾到一個同你夾嘅師傅，我都覺得係啦，即係唔係個個師傅都夾嘅。亦都唔係每一個求其揾個領域做下啦，做幾年就得啦。咁唔係嘅，係啦，因為你係嗰幾年咧，如果揾一個唔夾嘅師傅，或者揾一個同你唔夾嘅題目去做咧，其實好慘嘅，好辛苦嘅。我咪係咯，師傅夾嘅，師傅 OK，我中意我師傅，係，但係嗰個領域麻麻地。係呢個我哋揾日再講，我哋可以有排講，因為係啦，呢個好長嘅故仔。領域麻麻地，所以就係真係中意做嗰樣嘢嘅話咧，你會好開心嘅，我覺得係啦。所以就同埋 PhD 就好闊嘅，全世界都有。全世界都有，就唔使一定要喺香港啦。香港當然都有啦，
但係全世界都英美澳紐啊、日本啊，全世界都有。係啦。好，我哋今集可能破紀錄地長，係啦，我哋可能揾個方法剪一剪。係啦，咁啊 YouTube 就成條擺上去都得嘅。都得嘅，係啦，都好。好，今日嚟到呢度先啦嚇，我哋下次就繼續。多謝晒，拜拜。